又係我麥斯啊，歡迎嚟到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咁啊，今集咧我哋係講呢個 Skateboard Life V3 Version 3嘅。咁啊，其實咧就係呢個 Decoration Skateboard Life 系列嘅 update 嚟嘅。咁啊咁所以咧當中即係好多嘅解釋咧，我就即係唔會再詳細講噶啦。咁啊，只係做update 嘅啫。咁啊，如果你有啲唔明嘅話咧，或者你第一次接觸我呢個系列嘅話咧，咁你都可以翻去睇翻我哋嗰個Decoration 系列啦。咁啊 Skateboard Life 嘅 Version 1嘅。咁其實咧，咁我都係繼續不停咁樣去做各式各樣嘅實驗啊，即係啲隨住時間嘅改變啊，物料嘅改變啊，技術嘅改變咧，咁其實咧我嗰啲燈咧其實都幾改頭換面嘅啦，就唔再係Version 1嗰個時候，即係上一條片嗰個形狀咁嘅狀態㗎啦。咁啊由於今集係講燈啦，咁啊我首先熄咗個拍攝燈先，如果唔係咧我啲燈咧就冇咁突出啦。拍係啦，好，咁呢個其實呢個先至係正常嗰個狀態嘅。好。兩個新嘅 bracket， 呢個係 Version 3嚟嘅。Version 3同我哋嗰啲 Version 1、Version 2有咩唔同呢？咁嗱，首先就由呢個用嗰個燈開始講起啦。咁咧Version 3，我而家就係用緊呢個現成嘅單車燈嘅。咁啊，佢嗰啲好處係咩啊？即係佢用叉電啦，咁啊一體成型啦，防水啦，咁啊一撳就着啦。咁其實咧，我就慳咗好多功夫嘅。咁點解我揀呢隻燈咧？其實我主力咧係由於佢嗰個裝插個系統啦。街邊嗰啲單車燈咧，我就只係用咗佢本體個部分，同埋cut 咗佢後邊少少嗰個位置出嚟嘅。咁我個 bracket 同上一代有咩唔同咧？你會見到咧，即係我自己做翻，即係佢呢個 L 位咧，我係會用翻啦。咁咧，你係會見到佢今次咧，我就唔係一塊過啦，我係有少少色 set 嘅。咁啊，就係因為咧要扣翻，即係做翻個位咧，就扣翻呢個單車扣喺底嘅。你見到咧前邊咧，我嗰啲窿咧唔再係一個圓形，同埋唔再係一個埋口嘅窿啦，而係一條坑嚟嘅。咁呢個坑嘅好處係咩咧？呢個坑嘅好處咧就係你唔需要鬆晒啲螺絲啊，因為 Version 1同 Version 2嘅時候咧，我都仲係一個即係 close 嘅窿啦。咁啊，你係要成個拆出嚟咧先至可以裝到嘅。咁我而家今次唔係啦，今次咧就兩條坑啦。咁你只係需要扭鬆，即係喺個 truck 嗰度扭鬆嗰啲螺絲咧，有翻條罅喺度咧，咁就喺呢度咁樣攝落去，然之後再扭翻實個螺絲咧，佢就已經會逼實嘅啦，同埋 install 咗嘅啦。可以自己褪位咧，亦都係即係我呢隻 bracket 嘅，即係新 bracket 嘅特色嚟嘅。因為如果你推到最，即係如果你次次都將佢推到最埋嘅話咧，好多時咧即係唔同嘅 truck 啦，咁有啲 truck 就闊啲，有啲 truck 就窄啲啦。你嘅手指咧未必可以伸到入去撳個掣嘅。咁我而家新嘅 version 咧，咁你可以拉出少少，咁你都仲有位去鎖住嘅，咁你就隻手指就比較容易啲撳到個掣啦。咁啊，當然啦，呢個就要睇翻你自己唔同嘅板、唔同嘅 truck 去到配翻個位啦。跟住另一個大改變咧，就係我中間呢個四方窿啦。呢個四方窿係咩嘅咧？就係對應市面上嗰啲單車燈咧，佢後邊好多係用呢隻方形嘅 bracket 嘅。咁我插落俾大家睇啦，因為嗰個窿咧我做得比較 fit 嘅，係啦。好，嗱就係咁樣褪去趌翻去嗰個尾出嚟嘅。咁佢個尾趌咗出嚟，之後咁我就可以收翻去嗰個adapter 啦。咁樣咧，盞燈咧就會
好穩陣咁樣 lock 咗喺度啦。咁你拉翻出嚟咧，你都係要拉開少少啦，啪係啦，咁樣先至可以拆翻到出嚟嘅。咁呢隻個好處係咩咧？即係除咗佢唔容易甩之外啦，咁同埋咧，當我裝咗喺塊板嘅時候咧，我唔需要拆呢個 bracket 啦，都可以裝到啊，又或者係拆翻開佢嘅，因為我只係需要用把間尺啊，或者薄啲嘅螺絲批，我都可以咁樣噴呢個 lock 出嚟嘅。即係市面上咧，除咗呢一種之外咧，仲有好多其他嘅燈噶嘛。咁佢哋都係用呢一啲咁樣嘅即係四方形嘅 adapter 啦。咁我唔中意呢一種嘅，或者呢種壞咗嘅，我就可以揀個第二種第二個牌子嘅，照插上去照用冇問題。只要佢係撳錯咗，我唔係好識用呢隻係啦。只要咧佢背後咧都係呢隻四方方嘅lock 咧，你都可以用到噶啦。呢一種咁樣嘅叉電咧，我暫時就限制住佢喺即係我嘅cruiser 嗰度用啦，即係我當佢係 cruiser 先至會裝呢一類燈嘅。咁點解咧？咁就係因為始終啦，佢係呢個單車燈啦，佢係 for 呢個 bicycle 噶啦，即係唔係 for skateboarding 噶啦。咁其實我已經燉爛咗3嚿，即係可唔可以話燉爛咧？又唔係話爛到乜嘢咁嘅。我係燉到佢嚿電嗰個連接位咧爛咗嘅。點解個連接位會爛咧？就係因為我掛咗佢喺下邊啦，咁你塊板落地嗰陣時咧，佢食嗰個力咧，隨時係大過3-4個 G 嘅，咁嗰個加速度咧就挫爛咗佢裏邊某部分嘅連接位啦，即係尤其是去嗰個叉電連接住個電路板嗰個連接位啦，咁結果咧我係要拆開成嚿嘢咧，焊翻去咧，我先至係用得翻啊！咁即係試過幾次之後啦，就發覺呢個係即係當然呢個係非戰之罪啦。我就唔會怪佢呢個設計嘅問或者用料嘅問題嘅。咁係因為我使用咧係太過粗暴咁解嘅啫。咁但係啦為咗唔好成日壞啦，要拆啦，咁我亦都限定咗佢咧，就喺cruiser 版咧先會用呢一種燈噶啦。好，咁cruise light 咁就係咁多先。好啦，講完 cruise light 咁就輪到啦呢個啦。咁喺呢個 Perfect Aileron 嗰度咧，咁基本上都介紹咗我呢個rail guard lights 啊。咁你其實呢一個咧係電線冚嚟嘅。咁呢度後邊咧就係我之前喺 V1 嗰度介紹過嘅酒樽燈啦。咁我就即係劏咗佢個殼咁保留翻，係啦，係閃燈，係劏咗個殼啦，就保留翻佢個掣啊，主要嗰啲部件咧，你就會見到啦，佢咧係會閃嘅。咁呢個我就有，即係我就有少少玩嘢嘅。咁其實我就應該用翻去 static 嗰隻燈咧，就睇落會正經好多嘅。咁但係啦，冇嘅，始終都係因為呢塊板我都有少少係呢個玩樂嘅意味啦。咁所以咧，我都係用呢個閃燈咧，就唔用呢個static light 嘅。咁你會見到啦，我呢啲位咧其實係用呢個索鋼咧去補出嚟嘅。咁你下邊呢個咧，點解我會用呢啲即係電線嘅保護殼咧？就係因為佢本身咧就已經係一個梯形㗎啦。佢設計咧本身就係用嚟保護呢個裏邊嘅電線嘅。咁佢係預咗你咧一個人咧就着嗰啲着嗰啲安全鞋，一腳踩落去咧都唔會有事嘅。咁所以咧佢攞嚟做rail guard咧，已經本身個功能上咧已經係重疊咗㗎啦。咁我只係需要即係削翻嗰啲頭尾啊，校翻個長度啊，同埋塞翻呢個燈條落去咧，咁咧佢基本上咧就已經係fulfill 到呢個燈同埋呢個rail guard 嘅功能。即係你話佢可唔可以完全呢個替代呢個 rail guard咧？咁梗係唔得啦。咁始終裏邊咧係空心嘅，你需要咧自己再做翻啲即係我哋講嗰啲馬仔落去啦。咁要做翻啲 parts 晾住喺中間咧，
佢先至有可能，即係佢先至有翻佢一般 Railguard 嗰個強度。咁啊，雖則佢係唔易爛嘅，但係我亦都唔 guarantee 咧，你可以當佢普通 Railguard 咁樣粗暴使用啊。咁啊，呢個燈條啊有咩唔好處咧？個唔好處就係即係你所需要做嘅功夫咧就比較多啦，包括你批走嗰啲部分啦。係啦，因為佢原裝咧就係即係10蚊店裏邊嗰隻燈條嚟嘅，咁啊你要自己做好多呢個改造啦，咁啊跟住又要用翻嗰啲索鋼嚟到去補翻嗰啲位置，做翻啲原位啦，咁功夫咧係比較多嘅。咁同埋啦，你始終咧你個燈條中間咧係要做翻少少間隔啦。即係中間嗰啲光源咧係會有少少阻隔嘅，就唔係話直接 expose 出嚟嘅。咁所以咧嗰個光度咧就係會點都會弱少少噶啦，就唔似其他嗰啲燈咧咁爆光嘅。咁同埋啦，唔係咁多人中意呢個 Railguard 噶嘛，咁可能即係覺得牙掟啊，又或者唔好用咧。咁所以啦，呢個Railguard Lights 咧，咁我就攞嚟做即係當係實驗品咯。咁啊〜我相信咧就未必咁多人會中意呢隻嘅。好啦，第3個 modification 咁啊 light strip 咁啊呢個Lanyard 嘅丁儀 Metal Runner 咁啊喺我之前嘅丁儀 Survive Hong Kong 嗰度咧，咁大家都見到咧嗰個。我就擺咗2條 light strip 咧喺側邊嘅，咁啊我而家咧已經拆咗啦，因為嗰個改造咧實在太困難啦。咁結果咧我係買咗另一隻嘅。而家 light strip 啦，我依然係用 light strip 嘅，咁我就係一條鐵線，咁佢就中間咧就鑲咗啲燈喺度啦。咁但係咧我就用咗另一款啊，呢一款咧佢就會有一個電池盒啦、開關啦，咁同埋條 light strip 咧就係好長嘅。我就將嗰條長嘅 light strip 咧捆住隻貓，咁就轉幾個圈啦，即係然之後咧再喺面嗰度黐翻嗰個protective frame 俾佢嘅。咁即係如果未見識過我呢種即係亂嚟嘅 decoration 咧，咁其實你可以睇翻我痛版嗰個介紹嘅。咁啊，我哋痛版嗰個介紹咧就會講呢啲 protective frame 嗰個用途噶啦。咁啊〜同埋即係用呢啲 light strip 咧，因為你會見到咧，佢一粒粒嗰啲 LED 燈啦，佢係會凸起嘅。咁由於我買嗰陣時咧，呢塊板咧就已經有即係傳統嘅Railguard 㗎啦。咁啊，所以咧呢個 Railguard 咧都可以做翻一個功能咧，就係保護佢呢個light strip 啦。咁等你唔會咁容易坑爆粒燈嘅。咁係啦，呢個就係Metal Runner 新嗰個 light strip 嘅狀態啦。嗱，你都見到佢嗰個 underglow 咧都唔太差嘅。好啦，咁以上3個咧就係我滑板燈嘅 update 啦。咁即係我嘅 Skateboard Light version 3嘅update 啦。咁其實咧我已經有 version 4出咗啦，咁但係咧由於嗰個 content 都未夠做，即係剪到一條片啦，咁所以我都係留翻下一次嘅。咁即係作為一個又做道具又踩板嘅人咧，我經常都係覺得即係滑板呢樣嘢係隨住時代而改變嘅。咁即係既然我哋嗰個技術不停咁發展咧，有好多即係以前人做唔到嘅嘢，我哋都可以做得到啊嘛！包括我哋所講嘅滑板燈啦、Skateboard Light 啦，咁所以咧即係隨住我自己嘅研究啊、經驗啊，即係呢個科技嘅進步咧，我相信我嘅燈咧係會繼續會有 version 4啊、5啊、6啊、7啊一路咁樣落去嘅。咁如果你中意嘅話咧，其實可以查詢翻我啲嘢喺邊度買啊！咁其實都係鴨脷街嗰啲即係啲嘢喺邊度買啊？大概幾錢啊？大概點講？技術上嘅嘢問題咧，可以問翻我嘅。咁如果你係廠家，你想抄我啲嘢，唔緊要啊！你俾翻 credit 我得啦，你話翻係抄我啲嘢得㗎啦。但係對廠家有咩期望？即係我會廠家期望係做得比我更好咯。如果你做得比我差嘅話咧，咁我係會捉住你件嘢出嚟咧，公諸於世啊！我會喺度鬧嘅。咁
咁啊希望各位廠家努力啊！即係如果想抄嘅話，我覺得 OK 嘅，即係最緊要大家都有啲好嘢可以用到咁解嘅啫。好啦，咁今次skateboard 燈嘅 update 就係咁多啦，多謝各位收睇先，好。